力信麗竹嗱，123方現樓單位啊，呢間係咁咧，呢個咧係4房戶型南北對流嘅設計。咁啊，餐客廳咧就係一個對流啦，南北對流。飯廳呢邊咧，咁啊廚房就係半開放式啦，咁可以同我哋嘅飯廳相連啦。因為呢度咧好處咧係兩梯兩戶嘅，因為高區兩梯兩戶。咁呢個大廳咧開間亦都夠晒闊。呢邊咧係我哋東南向，哇望到成個啊！我哋可以話係 old money 同 new money 嘅景觀，因為咧我哋嘅越秀區啦，即係淘金啦，到遠處嘅珠城啦、小蠻腰都望得到晒。嗱，下邊呢間咧就係廣亞小學啦，對面呢間就係廣亞中學，所以咧呢度係真真正正嘅廣亞學區嚟嘅。咁入翻裏邊咧就係4個房啦。嗱，咁啲房都好大嘅。咁啊景觀嚟講咧，咁其實咧有3個房咧都係可以做翻呢個望到出邊嘅遠處嘅景觀啦。呢邊就係套位啦。咁主人房同樣都係咧望翻我哋廣亞啦，包括遠處嘅城市夜景嘅。咁呢隻123方咧，而家咧就係做緊現樓啦，因為都最後幾套嘅清貨。嗱，6字頭嘅總價嘅啫嚇，咁啊5字頭單價，啱嘅就可以私信翻我。